我唔使眼鏡，知都睇到。你最有咩有？我係最有。即係佢哋夠用都係夠用㗎。我又大下啲，會嚟。記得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嘅得啊得大大膽配音分享啦，係啦，咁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啦。歡迎大家參與我哋今次活動啦，亦都係多謝成品可以俾一個機會我哋配音員，因為始終係一個專注喺幕後嘅一啲工作人員比較多啦，好少有呢個機會去同大家見面，係啦，咁都希望可以透過呢個機會認識下多啲，或者大家都可以認識多啲配音呢行同埋我哋把聲啦。亦都好多謝我哋啲同事嚟撐場啦。事不宜遲啊，咁我哋就講我哋今次嘅主題係咩啦？今次嘅主題就係一套動漫作品叫《蛋大蛋大蛋》，係啦，咁我就叫膽大黨啦，好咁立發音啦。係啦，咁就唔知道現場啲人有冇睇過啦，咁所以都略略講一講個故仔係啲乜嘢啦。咁就講男女主角，男主角叫高倉健，女主角叫綾瀨瞳。兩個主角就一個咧就信有外星人，一個咧就信有鬼。咁佢哋就火星撞地球啦。咁點知佢哋就遇到一啲神秘現象同一啲靈異事件，令到佢哋要不斷去冒險啦，亦都慢慢由一個冤家就開始有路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就男主角就係男女主角今日就喺晒度啦，今日嘅配音員。事不宜遲，我哋介紹下我哋嘅嘉賓先啦。大家好，我叫阿旭，咁以上就係我配過嘅角色啦。咁其實當中毀滅嘅善日都係我配嘅。耶！好，跟住我哋就到傾傾啦。大家好，我係傾傾。咁呢啲都係我入行以嚟配過嘅一啲角色啦。咁有啲咧係啱啱入行嘅時候配嘅，有啲就係比較新啲嘅。咁就唔知大家有冇睇過？都一定有嘅，係。開電視就一定會聽到佢哋把聲㗎。好，咁我哋就直接入我哋今日嘅 run down 啦。咁我哋今日呢個活動都十分豐富嘅。咁首先我哋咧就會有一個遊戲啦，就佢哋兩個玩嘅就係一個角色2選1啦。佢哋咧就會好似踢世界盃咁樣嘅，由16強開始打到究竟最後佢哋最中意嘅角色會係邊一個咧？咁第二就我哋會有一個長問題少少嘅一個訪問環節啦。咁然後第3個部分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小型嘅小劇場。咁就大家要留心我哋嘅小劇場究竟做緊啲乜嘢啦，因為我哋之後會有少少嘅互動遊戲，咁大家可以舉手，我哋一齊玩，去體驗下我哋平時做配音員係點樣嘅感覺咧。咁亦都會有少少嘅禮物送翻俾大家嘅，咁就大家坐定定，千祈唔好錯過啦。我哋咧首先玩角色2選1先啦。啱啱有啲技術故障啊！咁我哋開始啦。
咁啊就阿旭要揀你究竟中意邊個角色多啲咁啊？係咁以講少少你對佢嘅感想啦。而家開始啦。係可以開始啊！而家係真人打呢個琴黐樂。咁我就要揀琴次樂，咁因為真人都幾乞人憎。好，咁我哋而家就撳。開我哋今日嘅主角阿高倉健打呢個路人超能100嘅影山茂夫。咁我揀高倉健。善日出場啦喎！善日同呢個超人阿傑啊，G 係。我呢個好難揀呢個，兩個都好。點解咁難揀咧？兩個都好中意㗎嘛，係啊，你俾啲時間我。係中意配音啊，配個角色。係咯，善日咯，好似入面有配過。One Piece 同埋呢個超人奧米加嘅星焰光城啊！星劍光城啊？點解嘅？好難答。中意咯，純粹中意咯。有啲耐啦，對佢感情冇咁深啦而家。見異思遷啊！唉，見一個愛一個，唉，男人啊！好，咁我哋繼續啦。金田一同埋呢個葬送的芙莉蓮。咁啊，我揀高遠遙一啦。又點解？去你屋企買㗎嘛？對唔對？金田一，你點可以講？我中意佢夠奸啊，高遠遙一奸得嚟好有型啊，我覺得。真人都好奸嘅喎。可能你嘅答案。芙莉蓮近啲喎，應該嘛？人就係咁矛盾嘅其實。車銀優同埋諸葛孔明。哇！玩啲咁。咁諸葛孔明啊，有得 rap 夠好玩。邊個先攞？要安排環節俾佢唱歌。好，呢個救援小英雄同 Kiss 啊。Kiss 啦，因為 Kiss 我覺得都幾好睇嘅，我又全部睇晒，每一集都全部睇飛嘅。我都好中意 Kiss。係，但我都中意拍你嘅其實。善哉啊，善哉。仲壓力。好啦，咁我哋入去第2彎喎，就8強賽啦。琴次樂。點解咧？點解咧？我覺得琴次樂個性格好討好。喂，呢個點啊？呢個我為咗符合今日嘅主題，我會揀創意。強迫諸葛孔明啊？唔奸嘅喎。其實我都唔係咁奸嘅。特攝之戰 Kiss 啊，好。4強。中入到4強。高倉健啦。又咩啊？切合主題。好合嘅答案。哇！Kiss 啊。最終戰。好，高倉健，我今日嘅主題。哇！你同企都好耐喎。係啊。你咁樣我又其實我已經度好晒㗎啦，呢個過程。有晒計劃。不過隨機出㗎，咁都俾你度到晒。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嘅之後咁今次我想加個主題喎，今次我個主題係要咩喎？要揀一個閨蜜同你去旅行，你會揀邊個咧？閨蜜旅行。哇！都唔係好適合旅行喎，我覺得。你揀咗先喎，第一集去到下一集㗎咯。兩個都好似幫唔到手喎，如果去旅行。我中意㗎咯，梗係中意。變身喎你。識變身啊！咁變身對旅行有咩幫助啊？遇到反派嘅遇到壞人咪得。消失咗咁點算？咁啊揀
暗影天使咯。又係去旅行，都係去旅行社，又係去，全部都要去旅行，去旅行啊！即係組團嘅呢個係。係咁啊，逢風天馬咯。點解啊？因為佢好似會有衝勁啲咧，咁樣好似去旅行開心啲嘛。即係識帶動氣氛。係啦，即係無啦啦會帶住一句口號咁樣，好似出發啦咁樣，好似開心啲。影相啦，打卡啦咁樣。跟住好難揀啊！旅行真係咁就揀雷姆咯。咁佢擺埋同暗影天使一齊啊！佢哋一間房。跟住揀結衣啦，梗係咁靚，影相可以靚啲啊！跟住我啦。遊戲三人量，好玩啲嘅遊戲三人量。即係歡樂啲。係啊，玩遊戲嘅可以一齊。同風天馬一齊玩。係啊，一齊玩遊戲。係咯，有兩個好靜嘅，但係。哇！咁我唔會揀正向，因為佢會用好多時間沖涼，阻礙咗行程，所以我夜圍啦，我揀。我覺得諗唔揀嘅原因好似易啲。可以啊，因為唔揀咧，你冇得再講㗎啦。哦，咁啊，好啊，咁就揀我唔揀呢個五獸獨角獸咯。唔揀五獸獨角獸。唔揀啦。揀凌賴圖。揀凌賴圖。哇！哦。呢兩個。揀 Connie 啦，開心啲。兔仔入境會唔會有困難？懷疑非法攜帶寵物。哇！已經要咁樣揀啦。哦。咁梗係揀凌賴圖啦，配合翻今日嘅主題。估到會係最後嘅冠軍會係邊個啦？一個就好有 energy。咁如果咁，我都係揀翻重豐添，都係嗰個原因。你即係都係中意啲開心。係啊，我中意開心啲、活潑啲嘅。咁就揀 Connie 啦，係啊，咁就揀 Connie 啦，咁就易揀啦，如果咁樣。哇，咁都得。咁就都係本田華子咯。越嚟越哇，好開心！我覺得呢個團而家。一個合主題，一個就一個好開心，一個好貼合主題。貼合主題啦，梗係。北上作業啦，呢個活動。係。作業做咩 Connie 係啦，因為佢嘈啲。唔緊要啦，最尾都係揀翻凌賴圖，其實都係。好，我揀凌賴圖。好嘢！好合理咁。好啦，咁我哋就玩完呢一個角色嘅殘酷二選一啦，咁我哋就繼續進入我哋嘅環節啦。就係一啲長嘅訪問問題啦。咁啊，呢個丹，坦白講啦，係啦，咁都十分出名啦。咁本身你哋有冇睇過呢個作品，或者即係接到嗰一刻，你係開唔開心嘅咧？你知道做 casting 啊，有呢個角色啊。我之前係未睇過呢個作品嘅，所以我冇諗過原來係咁癲嘅，係啊，咁就都幾緊張接到呢個角色嘅時候。咁但係開唔開心？即係都中意呢套作品。開心嘅，即係有發揮嘅機會會有。咁 Ken 咧？我都係本身冇睇過，但係咁知道要配就好緊張啦，因為都好似有好多人中意，咁所以就都有做啲功課咁樣咯，即係有少少壓力咁。跟住然後做嘅時候都係一路 keep 住好興奮嘅個人，因為套嘢個節奏又好快。成日都見佢哋撒巴場鬧交咯。係咯。energy 係真係。都開心嘅配呢套。咁啊，就啱啱都有講啦，佢個節奏好快嘅，咁啊
我講完就到你講啦，你講完就到我講啦，咁不停喺度你窒下我，我窒下你咁樣啦，咁節奏又咁快，而且阿旭嗰隻仲要有時可能會講啲專有名詞啊，講啲外星人嘅一啲資訊啦。咁呢套嘢啊，你哋覺得最大嘅難度喺邊咧？有冇啲乜嘢功夫你哋會做咗去幫你哋去配呢個角色咧？配之前都真係要睇足晒咁多集先啦，同埋我覺得最大難度係嗰個角色嗰個情緒變化都幾大，係啦。咁跟住有時佢一輪嘴講啲嗰啲外星嘢咧，跟住有好多人名啊，好多英文啊嗰啲，都有 NG 好多次唱。相對嚟講，我覺得 Ken 嗰個辛苦啲咯，配得同啲啊。我嗰個就冇咁多啲難讀嘅對白嘅，但係我覺得我嗰個係難在咧佢個表情變化，長期都狂躁咁樣，我覺得。佢一係就好狂躁，一係就藐嘴藐舌啦，跟住有時又頹啦，即係佢個情緒起伏幾大。但係咁你都難嘅，你嗰啲對白難講，即係要消化嘅，兩樣唔同咯，我覺得難度啊兩樣唔同嘅嘢。好啦，咁呢條咧就我哋一個親愛嘅幹事問嘅喎。咁咧我哋呢位親愛嘅幹事問咧，即係咧，即係可能有啲觀眾會覺得啊，其實我配音咧，我跑步咧，我咪即係要跑住咁配啦，即係可能睇到啲大明星跑住咁配。咁如果你而家哇，你個角色冇咗蛋蛋喎，咁會點樣幫自己去進入呢一個感受呢個男人最痛？係咪真係啊好樣夾住配晒？因為個詞諗得太多啦，其實唔需要。冇呢樣嘢嘅。佢只係失去咗啫，又唔需要夾住，係冇痛楚嘅，所以我又唔需要咁樣令自己有痛楚咁樣去配音嘅，係啦。係啦，即係其實呢啲係謬誤嚟嘅，我哋都係入去個角色去做好嗰啲語氣，唔使真係夾住嘅，大家可以放心，我哋冇事嘅，係健康冇事嘅，係。好難想像喎，係咯，身為男技術咯，都唔難想像啦。好有經驗喎。就係有一日發現咗自己冇咗蛋蛋嗰種心情咯，都想像到嘅其實。冇咗樣好珍貴嘅嘢啦。係咯，即係自己失去咗一部分咁樣，有啲唔開心咁樣。OK。有啲嘅其實都係啊，好豁達啊！好，咁跟住又問完啊，旭就問啊 Ken 啦，咁啱啱都有講啦，你個角色啊，表面上咧就又唔好話野蠻嘅，即係我行我素啲啦，好即係嬲你就嬲你啦，咁但係佢有陣時又其實佢內心咧又會好溫柔啊，好硬心，傲嬌咯，係啦，咁咧反差咁大啊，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演繹方法咧？如果好認真咁答，就係其實都係要好專心睇住個畫面點樣變化，即係其實配音都係要望住個畫面，好留意佢嗰啲好微細嘅一啲表情啊、語氣啊、動作咁樣。咁其實只要你捉到佢呢啲嘅神髓咧，咁其實都可以去跟翻佢嗰個情緒去做。因為我哋香港配啲動畫其實都畫好晒啦，就要睇翻，因為最主要都係要食個畫面。係啦，即係睇佢個樣啦，聽佢個聲啦，再加少少自己嘅感受咁幾樣嘢加埋咯，咁就可以出到件事啦，係完成到嗰件事。但係咁，我其實自己幾中意配呢一啲口硬心軟嘅女人。點解咧？我自己唔係咯，所以想試下咯。即係配音就係啦，配音就係可以做啲你平時做唔到嘅嘢啊嘛。咁樣，我又覺得幾好玩嘅。揾到另一個自己啊！好，下一題啦。咁略略講下啦。咁你哋個角色就好有默契啦，有啲火花啦。咁咁你哋係一齊錄定係分開錄㗎？會唔會即係邊樣你哋會覺得舒服啲啊？即係節目。
咁因為其實平時我哋開工咧都有時會一齊做，有時分開做。咁如果呢套嚟講咧，我哋就多數逐個入去做嘅，因為對白上咧，我哋真係好多時候咧會炒埋一堆。即係譬如假設我同阿旭咁樣，我哋兩個係經常嗌交，同埋一齊打交咁樣咧，其實你一齊做咧就個困難會大好多，因為如果一唔小心 NG 咁就可能要由頭再打多次咁樣。咁即係為免減少呢啲咧，咁我哋有時就逐個入去做咗自己嘅對白先，咁樣就分開咁樣咯。但係其實嗰個情緒嗰啲全部都係照翻去做，同埋都要靠領班去街我哋咁樣咯。要靠領班去幫我哋把關。幫手咁樣，可能有時我哋自己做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太過 focus 一樣嘢就 miss 咗另一樣嘢，可能有時太顧個情緒，點知個畫面個口可能唔啱，咁可能你哋未必睇到，咁就可能呢啲就要靠領班去幫手望，咁再同翻我哋講，咁就可以做好啲咯。阿旭咧？冇其他嘅補充，你都夠晒。非常好。我都係視乎片種啊情況而定啦。好啦，咁啊呢套咧作品咧就即係好多時講開粵語配音就有冇得在地化，有冇啲貼地啲嘅對白啦。咁呢套咧我哋嘅領班就做咗好多心機嘅。咁你哋有冇一啲好深刻嘅一啲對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或者場口可以分享？我自己都冇乜，但係我好印象深刻就係阿旭有唱歌咯，仲要係領班好有心機咁樣。Slam Dunk 嗰首歌。係啊，化晒做粵語嘅歌詞，你可以現場演繹。我唔會嘅，唔好意思。大家可以上網睇翻。嗰場好深刻，因為要唱嗰首歌之餘，我仲要係勁激動咁樣唱嘅，咁都幾辛苦嘅唱。因為你要勇氣喎，係啊，對抗人忍。係啊，即係有好妒忌啊，咁啊即場唱首歌嚟威風一次先咁樣。都十分精彩嘅，大家可以上網睇翻啦。因為版權問題，我哋就可惜今日就擺唔到喺度啦。咁可以上各大嘅影片平台睇翻啦。好啦，咁咧就問下一啲你哋個人嘅嘢啦。咁呢個古仔咧就講妖怪啦，或者鬼啦，啲惡靈啦，同呢個外星人嘅主題喎。咁佢哋係兩種唔同嘅陣營啦。咁你哋自己你哋會中意或者驚嗰個嘢嘅？你哋會中意或者驚邊一種多啲咧？我中意外星人多啲。點解咧？我相信呢個世界有外星人，其實一直咁我好希望可以同佢哋見面。即係其實你都幾交流，幾似男主角。呢方面都有啲似。我以為你話佢似外星人。我冇咁講啊！我冇咁講，好尊重我哋嘅嘉賓。Ken Ken 咧？如果兩樣都唔中意，但係你話驚咧，我就驚外星人多啲喎。即係我寧願揀幽靈，因為外星人難溝通啲人，因為嗰啲。佢外星人佢如果侵略地球咁點算咧？咁但係如果幽靈你未必係侵略地球。咁佢嚟做咩？可能嚟同我哋做。過嚟配音咯。嚟打掃嘅。了解香港係配音業嚟。咁你唔知佢有咩目的㗎嘛？咁同埋。我哋個科技同我哋。係咯。但係鬼咧就冇科技嘅就。唔係，同埋鬼咧多數咧即係睇電視啦，佢哋係有某啲原因先會出現㗎嘛。咁你解決咗佢個問題，佢咪會走咯。咁咪要同佢溝通下啦。善良。係啦，用我哋嘅方法了解下佢，咁睇下佢有咩需要，幫一幫佢，咁佢又會離開。咁但係外星人唔會㗎嘛，佢話要侵略地球，你點幫佢啫？攞住個波去電你。幫佢侵略。係咯，所以我外星人就驚啲咯，唔知佢想點。你預設咗外星人一嚟就係侵略地。呢個世界冇外星人嘅。原來係咁。好入戲。好啦，咁我哋呢個訪問環節就好啦。咁做得呢啲配音分享，我哋雖然冇一啲授權片啦，但係點都要示範下嘅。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小型嘅一個讀劇嘅互動環節啦。咁我哋嘅讀劇咧都係關呢個外星人事嘅。咁大家要留心下啦，亦都欣賞下兩位配音員嘅表現啦。咁講完呢個讀劇之後咧，就有個小遊戲嘅。咁會有少少嘅禮物送翻俾大家。好，咁我哋準備好就嚟啦。
咁我哋嘅古仔咧就係講啊，阿神痴啊，即係我哋嘅男主角啦，同阿圖圖咧就收到一個情報喎。咁啊，因為男主角冇咗粒蛋蛋啦，咁佢就不停周圍揾啦。咁咧就發現原來銅鑼灣可能會揾得翻喎。咁究竟佢哋會發生咩事咧？應該係呢邊啦，向前行，轉左再轉右。神痴，我哋專登搭飛機嚟香港做咩啊？呢度好 Q 遠咯。你嫲嫲早2個星期去咗尖沙咀誠品，佢話見到疑似外星人嘅物體，我粒蛋蛋可能就喺嗰度啊。不過佢嘅能力要喺神月市先發揮到，所以叫我哋過嚟咯。但係呢度係銅鑼灣喎。哦，係喎，弊啦，我去錯咗銅鑼灣誠品添，對唔住啊，我份人唔係咁醒目。我都叫咗你唔好講呢句㗎啦。唉，算啦，嚟都嚟咗咯，我哋入去睇下啦。古靜天講咩好呢？我而家係咪同神痴出街啊？仲要係單獨嗰隻喎。我個心跳得好快啊！唔好亂諗嘢啦，人係同學係我好重要嘅朋友嚟㗎。哇！嗰間嘢新開喎，好多人排隊啊！我去買杯嘢飲先。咁我入去誠品睇書，一陣見啦。一陣見。哇！好多書啊！難得嚟到香港，咁又要睇呢度嘅神秘現象書啦。有啦，華富村 UFO， 咦？中大辮子姑娘。雖然呢本書唔係講外星人，但係可能係同學會中意惡靈嘅書㗎，買埋先。收埋做瀨尿牛丸啦吧。係咩聲啊？ Shuffle, reverse, 再 reverse, open， 要搖勻先飲得啊！人嗌同學，你去咗邊啊？有外星人啊！買真奶咯，做咩啊？你個廢水皇后真係啊！呢個時候仲食，跟住食到變豬啊！吓？你而家好好咩？唔好以為舉下啞鈴就變車銀優啊！我唔係車銀優，唔通你係車銀優啊？我係凌賴圖，我仲係凌賴瑤添啊！你講咩話？你講咩話？唉，算啦，我哋都係揾咗外星人先啦。你變唔變到身啊？我啱啱試過啦，唔得啊！蘇啊，等我一陣啊！人 message 我，佢問我哋喺邊，佢 join 我哋喎。又係佢，好灰啊！嗱，臨嗰個外星人出嚟，跟住翻屋企啦。收埋做瀨尿牛丸啦吧。我聽到啦，你喺嗰邊。收埋做瀨尿牛丸啦吧。係咪你？你講多次。收埋吧。瞓唔到啊，好灰咯。圖圖，你睇唔睇到佢哋嘅戲啊？唔得啊！呢度太多人，睇嚟要學嫲嫲話齋，唔好太依賴視覺，我哋就用聽覺啦。好啊，咁我哋神痴同圖圖咧就遇到個麻煩喎。原來我哋誠品咧有隻外星人喺度，咁我哋咧就要幫佢哋手揾隻外星人出嚟啦。係啦，係咪你哋咧？咁啊，外星人咧咁啊太多人，我哋就冇辦法透過視覺揾佢啦。咁咧，但係外星人通常有一把好特別嘅怪聲嘅。咁啊，唔知道在場嘅觀眾會唔會就係匿埋喺度嘅外星人咧？侵侵都話呢個世界有小灰人、北歐人、蜥蜴人同昆蟲人，要揾晒你哋出嚟。咦？你又正常翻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進入呢個遊戲環節啦。咁我哋咧就會邀請大家出嚟挑戰嘅，扮下外星人嘅。咁咧，但係挑戰之前咧，我哋咧就要講解下我哋嘅遊戲玩法啦，同埋請我哋兩位嘉賓示範一次個遊戲點樣玩先。咁我哋咧就有啲圖片咧喺個 screen 度嘅，咁啊自己啦，咁啊即係自己平時講嘢把聲啦。咁
我哋咧就會有唔同嘅圖片嘅，可能係伯伯啦，又可能係小朋友啦，亦都可能會有老鼠啦、鬼啦、灰人啦、小灰人啦，係啦，咁咧就睇下你哋扮得似唔似啦。咁扮都有對白㗎，我哋會講啲咩對白咧？咁我哋就有沓卡仔嘅，咁呢沓卡仔咧就會有啲對白啦。咁啊，例如我抽到嘅對白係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咁我當我抽到呢個對白啦，咁我就用呢個對白去講晒所有嘅唔同聲啦。咁我哋阿旭玩先啦，係咁你洗一洗，然後抽一隻啊，然後話俾現場觀眾知你嘅對白係乜嘢。1.48支水，7.6罐可樂之光，我哋冇呢個產品喎。可樂之光係啦，咁準備好我哋嚟啦。首先係自己聲。1.48支水，7.6罐可樂之光，我哋冇呢個產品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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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陰森啲。1.48支水，7.6罐可樂之光，我哋冇呢個產品。1.48支水，7.6罐可樂之光，我哋冇呢個產品喎。1.48支水，7.6罐可樂之光，我哋冇呢個產品喎。好嘢，咁啊要做一番啦，好出色啊！好啦，咁跟住嚟到 can 玩啦，我哋唔抽呢張，我哋抽呢度揀一隻啊！溫讀你嘅對白係乜嘢啊？雞蛋6隻，糖咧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好，咁我哋首先由自己聲開始啦。雞蛋6隻，糖咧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雞蛋6隻，糖咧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雞蛋6隻，糖呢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雞蛋6隻，糖咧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出色啊！雞蛋6隻，糖咧就2茶匙。配音員都會 NG 嘅，正常嘅。仲有啲橙皮添。鬼佬。雞蛋6隻，糖呢就2茶匙，仲有雞蛋6隻，糖呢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有啲橙皮添，小灰人啦。雞蛋6隻，糖呢就2茶匙，仲有啲橙皮添。好嘢！好，咁我哋而家就邀請啲現場觀眾一齊出嚟玩下啦。會唔會有朋友想舉手試下玩呢？我舉就係㗎咯。好，我哋嘅同事們，多謝你，多謝你。喺度抽一隻，上嚟啊！上嚟啊！上嚟啊！你攞個支咪，攞呢支咪頭。哇！咁啊，同大家講下你嘅對白係乜嘢啦？就係你啱啱講嗰句啊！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好，我哋首先係自己聲，自己聲。好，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
好斯文啊你。我再好，跟住到老年聲啦呢。個最唔擅長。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哇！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跟住北歐人，係啊，點樣？喂，歸路係咪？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係小夫人。俾泰國人變咗，唔係級完全唔係北歐係咪 ？OK。今日嘅螃蟹，你想食嘅螃蟹，買啦螃蟹。耶！多謝我哋呢位同事咁捧場。咁會唔會有人想上嚟挑戰下、玩下得㗎啦？試下啦係啊，試下啦。有冇？好，有。好，呢位先生上嚟啊！我哋咧就抽一張卡，讀俾大家聽係咩對白啊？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哇，好開心啊！好，咁我哋首先用自己聲講一次呢個對白啊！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好，跟住我哋試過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呢個係老人院放榜啊！好，跟住啦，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好犀利喎！咁仲有冇再高咧？米奇老鼠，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唐老鴨嚟喎，犀利啊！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超級無敵開心啊！Happy happy happy！哇，好犀利啊！好，我哋收翻2張。多謝你嘅參與啊！係啊。所以真係臥虎藏龍啊！仲有冇朋友仔想上嚟挑戰下？好，我哋嚟完阿根廷隊就嚟日本隊啦。我哋抽一張。我幫你揸住啊！你過少少啊，望唔到我先。好，我哋翻返去先。好，同大家講下你嘅對白係乜嘢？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好啦，用自己聲開始講先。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好清晰啊！好，跟住就到老人家啦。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哇，好出色啊！跟住到小朋友啦，或者後生少少啦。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哇，個分別好明顯喎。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我懷疑米老鼠係全香港人最中意扮嘅角色啊！跟住到鬼啦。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呢個係米老鼠嘅鬼啊！都係鬼，都係鬼。呢個都係鬼，不過另外一個鬼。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非常出色。好，到最後啦。打波先嚟落雨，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好，大家俾啲掌聲啊！我哋留翻少少禮物送翻俾你哋。多謝你嘅參與啊！好，應該呢沓係備用嘅，係。
冇朋友想出嚟挑戰下，玩下嘅啫，玩下小朋友都得㗎喎，定要乜小朋友試下不如？受下佢跟住平時有輕鬆㗎咋啊嘛。簡單嘅啫喎，米老鼠個個都識扮嘅喎。係咯，打喎，我都識啊。有人想挑戰下？好，耶！首先就抽一張卡，然後讀俾大家聽，嚟嘅係咩對白？哇，好 feel 啊！咩叫做人面獸心咧？我就係呢種人。間緊我。好，咁我哋自己聲先啊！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咪呢種人咯。哇，有感情啲嘅喎，寒一寒啊！係咪？好啦，到老人家啦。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咪就係呢種人啦。好奸巨猾啊！係啦。小朋友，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咪呢種人咯。調皮啊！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就係呢種人啦。鬼嚟啊！唔係啊！好嘢，多咗個角色好嘢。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咪呢種鬼啦！哇，鬼面獸心啊！咩叫做人面獸心啊？我係呢種人咯，耶！即興發揮，最後啦。咩叫做人面獸心？我就係呢種外星人啊！鬼都外星人，多謝你嘅參與啊！小禮物送翻你哋。多謝你嘅參與啊！好，我哋望一望時間先，都仲有時間喎，仲有冇朋友仔想上嚟玩下？有各位小朋友可以出嚟，俾啲掌聲。小朋友叫咩名啊？哦，海倫，你好啊！咁我哋就抽一張卡先，咁啊讀俾大家聽。唔識讀啊？不如我哋揀呢張啦。哇！睇下先。俾你揀啦，一係你想讀邊個啊？呢兩張都冇人讀過嘅。你想讀呢個？好。咁啊讀俾大家聽，個對白係乜嘢啦？如果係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好 sweet 啊！即係融化咗我嘅心啊！好，咁我哋而家嚟啦喎，首先用自己聲讀一次。如果我都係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好啦，跟住就老少少咯，成熟少少嘅。如果佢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做翻自己啦，係啦，你都係可愛啲，試下活潑如果啲啊！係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技術故障，對唔住。係下一個係米奇啊，你朝早。米奇老鼠。如果都要喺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0000年。跟住好似係
鬼啊！鬼鬼鬼鬼鬼猛梗鬼梗鬼，等我一陣啦。翻嚟啦！如果係都會呢份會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萬。深情嘅鬼啊！外國人。呢個係都係喺呢份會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萬年。Very good。外星人。咁啊，變啲把聲可能。如果係都係呢份愛加上一個期限，我希望係1萬年。多謝你嘅參與啦，我哋有少少禮物送翻俾你嘅。好，俾啲掌聲。我哋都仲有少許時間，最後一張卡啦。好。咁你有冇得揀啦？你要讀呢張啦，話俾大家知你嘅台詞係乜嘢啦？燒我哋都燒我都篤啊！燒我都篤，燒我都篤，make sure 要着2條褲。make sure 要着2條褲。咁似印度公司咦，有啲英文可能會唔會考驗到你咧？係篤同埋 make sure。OK， 好，咁我哋首先用自己聲做一次先。燒我都篤，燒我都篤 ，make sure 着2條褲。耶！燒我都篤，燒我都篤，我着2條褲。話佢係啊，個肢體動作帶自己入戲啊！燒我都篤，燒我都篤 ，make sure 着2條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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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ke sure 着2條褲。講英文都有口音啊！好啦，最後啦，外星人。燒我，燒我。你自己設計，總之啊，唔好咁人類就得㗎啦。燒我都篤，燒我都篤 ，make sure 着2條褲。哇！哇！呢個真係外星人啊！好，咁我哋有少少禮物送翻俾你嘅，多謝你嘅參與。好緊張。好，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就埋埋個尾啦。好啦，咁啊，我諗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啦，都比我想象中多人參與啊，好開心啊！咁我哋又翻返去我哋嘅故事喎，咁我哋神之揾緊佢個蛋蛋噶嘛，咁最後你揾唔揾得翻你嘅蛋蛋咧？揾唔到啊！不過我今日發現原來好多觀眾扮外星人都好似，佢哋一定好中意神秘現象啦！希望我哋做到朋友啦，下次見。耶！咁我哋故事同遊戲嘅環節就完咗啦，咁最後都要介紹下我哋嘅呢個主辦機構啦。咁我哋係香港配音從業員工會啦。咁就，我哋係一個工會，咁啊處理啲勞資糾紛，其實關大家咩事咧？咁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咁我哋市場認可我哋先會有我哋嘅價值。咁所以我哋除咗去保障我哋本身嘅員工一啲利益咧，都好希望可以做一啲宣傳推廣，等
大眾可以認識多啲我哋配音員。咁亦都希望大家會中意配音，中意睇配音嘅作品啦。咁啊，呢啲係我哋嘅官網啦。咁啊，點樣認識我哋配音員咧？咁話實我哋成日匿喺個幕後度，我都唔知你配高倉健，即唔識你喎，杜永旭咁樣。咁我哋可能有啲維基百科又有啲好好嘅聲迷幫我哋去整理啦。咁就呢個就係 Ken Ken 嘅 Wiki 啦，我哋可以好清晰見到Ken Ken 配過啲乜嘢，咁亦都可以撳入去，可能其中一個嘅動畫作品，亦都可以睇下呢個動畫作品有啲乜嘢配音員。咁亦都可以即係睇下我哋嘅公會網站啦，因為我哋公會都會擺一啲配音員嘅一啲個人簡介啦，同一啲我哋嘅 demo， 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認識多啲我哋，或者可以 follow 阿旭嘅 IG。好啦，咁咧就希望大家都可以follow 下我哋公會啦，係啦，咁啊繼續支持我哋粵語配音啦。咁我哋而家會有個少少嘅 Q&A 環節啦，咁啊仲有少少係咗5至10分鐘嘅時間啦。咁大家會唔會有啲乜嘢想問下我哋兩位講者咧？問佢哋又得，或者想了解多啲配音呢個行業都可以嘅。太多謝你哋接受訪問啦！我想問阿旭咧，因為我今朝啱啱即刻補咗膽大黨嘅粵語配音啦，聽到你配，其實主角高倉健同埋路人一樣，其實都係高中生啦。咁但係你配路人嗰陣係冇話專登練嗰把聲，但係你配高倉健又專登練到，好似即係想佢，我唔知係想配合個性格定係點樣？點解會兩個主角會有呢一個分別咧？係你決定啊，定係導配決定嘅咧？點解？其實係我自己決定嘅，因為路人阿影山茂夫個性格係比較冇乜好冇自信、好冇精神嗰一款，同高倉健係都有啲分別嘅，所以就會有呢個分別。因為同埋影山茂夫係唔會有高倉健嗰個咁大嘅情緒變化，係啊，所以就會有出現呢個分別啦。即係雖然佢哋都有啲性格係相似，係。咁啊，仲有冇其他朋友？多謝你哋接受訪問啦。其實我係想做配音員，但想問下配音其實係難唔難呢？係啦。難唔難我會覺得係你開頭唔好諗難唔難先，你可以去試咗先。因為有啲人咧會覺得好容易，有啲人又會覺得好難。咁就好睇你想要自己去到邊一個程度，同埋每一套作品咧，佢個難易度都唔同嘅。可能有啲會比較輕鬆少少啦，有啲會可能有深層次啲嘅感情變化啦。咁所以你話難唔難咧？呢樣嘢我就有少少難答你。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想做配音員嘅，我覺得你可以去試咗先，即係好似譬如頭先咁上台試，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咯。咁起碼你會接觸咗呢樣嘢，你會覺得原來我係咁中意配音嘅，咁起碼你知道自己係中意咧。我覺得你可以去踏出第一步先。同埋難唔難，我諗係比較主觀，但係有一啲做配音員嘅必要條件可以講講嘅，即係例如係我哋要冇懶音啦講嘢，同埋我哋要有一啲基本嘅戲劇細胞，類似呢一類，同埋講嘢會識得有感情變化，即係會識得可能嗰個角色喺嗰個畫面有感情變化嘅時候，我哋會識得跟住佢嘅感情變化喺對白嗰度有唔同嘅感情。咁啊，投入多啲咯，乜都試下先咯。我覺得如果係一個啱啱對呢行有興趣嘅一個一個人就可以試下，或者可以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即係可能自己拍下啲片啊，即係 IG 啊嗰啲都可以作出嚟嘗試。好，咁仲有冇現場觀眾想問問題？白色嗰位先，係等一陣啊。白色真靚。我有樣嘢想問，其實中上哥個名係點嚟同埋點解？哇！呢個名已經咁出名嘢喎，咁要問翻中上哥啦。係好明。我覺得佢自己會唔係好，我唔知啊你。
你好唔好意思答啊？唔好意思，你我幫你答好嘛？唔好玩嘢喎你。我好如實咯，即係因為阿旭喺我哋呢行嚟講個外貌都算係中上，就係咁咯，係啊，就係咁樣咯，所以佢就叫中上哥啦。同埋唔知邊一個人將呢個名加咗入我嘅百科嘅昵稱入面，所以就傳咗開去。證明我哋唔知邊位同事玩嘢。好 speed 我哋呢行係啊，因為愛啊，幫大家改昵稱。不過估唔到原來都會有人留意到喎，係咯。忘記佢啦，忘記佢。跟住後面黑色衫嗰位。係，有啲想問下咧嗱，大家睇日本動畫多少都留意日本配音啦，相信就日本配音嗰啲聲音呢個聲線變化可以比較大嘅，但係香港又好似唔係咁多人做到啦，想睇下即係你哋對呢方面有冇睇法係覺得係譬如香港訓練不足啊，定係點樣咧？講下我哋香港同日本嘅做法。因為其實如果同日本比較咧，咁日本其實佢哋係叫聲優啦，我哋香港係叫配音員。首先其實兩個性質有啲唔同嘅。日本佢哋嘅聲優咧，其實佢哋望住一個畫面係由冇聲變到有聲，佢哋係第一個去賦予呢個畫面聲音嘅人。咁同埋我覺得係語言上面都有啲分別嘅，因為日文其實你個情緒起伏可以去到好大，即係你有時聽日文可能佢哋講到好高音又可以 OK， 好低音又 OK， 但係其實你粵語咧係比較有少少限制嘅，即係你講粵語你唔會飆到好高又飆到好低咁樣，即係少啲咯。咁同埋因為頭先我講啦，嗰個做法有啲唔同啦，佢哋係原本第一條聲，我哋咧配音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去配翻佢哋呢條聲，我哋係聽住日文聲音去做嘅，所以其實基本上我哋係有某部分嚟講，我哋係參考佢哋嘅聲音去做，然後我哋盡量去跟翻佢嗰個通啊，去令到呢個畫面成件事可以擺翻個粵語落去都可以睇得舒服嘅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同埋另一樣嘢啦，因為聲優喺日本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產業啦，咁佢哋當然會俾好多資源去培訓佢哋。咁你話係咪訓練不足咧？呢樣嘢我可能都有某部分認同嘅，因為其實佢哋真係花咗好多時間心機去 train 呢一樣嘢，但係香港真係好坦白講，我覺得係有少少被忽視咗嘅。所以其實我哋有好多時都係有需要靠自己去努力，去自己鑽研，自己喺屋企做功課咁樣。咁但係我相信現任嘅好多配音員都好努力去做緊呢件事。同埋講話聲線變化方面，我覺得我哋其實香港配音界好多人都有好多把唔同嘅聲音嘅喎，即係我有一啲可以配年青啊、中年啊、老年，即係佢哋都因為好似我咁，我入行嘅時候我都有即係去學習一啲前輩嘅配音員嘅配音方式咁樣，咁變咗我後尾就會學識咗點樣去配一啲唔係我自己年紀嘅角色咯，係，即係我哋都有呢方面嘅學習同埋訓練。